就係趁住呢個聖誕節嘅假期，我哋同13個團友喺深圳出發，4架車去廣西自駕遊，一心想去見證聞名天下亞洲最大嘅跨國得天瀑布。沿途我哋會經過好多唔同嘅景點，食盡當地嘅美食，簡直係玩到唔想返屋企。10點鐘，我哋咧就各自出發，有啲喺香港嚟啦，咁有啲係唔同嘅地方。我哋就深圳咧出發10點鐘，咁我哋咧就約咗咧喺呢個中山咧就食晏晝，去呢一間嘅果然靚雞啊，中山菜館啊，咁啊個零鐘就到噶啦。食飽飽啦，我哋決定咧繼續咧去我哋呢一個嘅 destination 前行啊，就係羅定啊，咁都要2個幾鐘咯喎。咁我哋去到咧啱啱好咧，就決定咧去咧酒店 check in 先喎。呢一間嘅海利亞德都唔錯嘅喎，乾乾淨淨，我都會 recommend 大家咧去試下呢一間酒店噶。咁我哋 check in 好晒啦，咁我決定咧就離團啦，今日離群，咁我咧就自己搭滴滴咧。咁啊2個人咧，我哋就去咗呢個附近嘅大潤發嘅超市啊，嗰個 shopping mall 度咧去行下喎。哇，原來個 city 咧都幾旺，即係唔係 small town 嚟喎，我覺得都係一大城市嘅對我嚟講。咁啊行下啦，超市啊買呢樣買嗰樣，咁跟住咧我哋決定咧坐低真係簡簡單單食個米線，咁就 very good 啦。食埋早餐，退咗羅定酒店之後，我哋就向大約500公里外嘅崇左進發。中途會喺玉林呢個鎮食午飯。好彩離開羅定之前，我哋有時間去埋酒店附近，追溯到明朝已有500年歷史嘅雲浮羅定鳳陽古村。離開羅定，揸咗1個半鐘頭車嚟到玉林榕園。榕園原來係楊貴妃嘅故里。晏晝我哋 book 咗喺貴妃食府。咦，貴妃食府係咪有貴妃雞食啊？食完晏晝，我哋就要離開榕園。榕園去崇左都要4個鐘頭，去到崇左都已經天黑啦，所以我哋就去咗食晚餐，崇左特色菜。食完飯之後，我哋就去咗門票完全免費嘅太平古城，係一個仿明同清建築物嘅地方，裏面有好多打卡嘅景點，夜晚仲有無人機表演。嚟到第3日啦，朝頭早我哋喺崇左 check out， 我哋要揸79公里，大概1.5小時去到我哋嘅 destination 明士田園。今次我哋租咗一間民宿，叫做月上潮。因為時間尚早，2點鐘先至可以 check in， 咁我哋決定去食咗午飯先，去咗附近一啲咁嘅餐廳，真係幾好食㗎。跟住我哋成班友仔走去租電瓶車，周圍揸睇下啲田園風景。租車大概都係10蚊至到20蚊人仔1個鐘，咁我哋2個鐘到都係好平，40蚊埋單。跟住租車嗰個老細佢就會加你微信，佢就會發晒所有打卡嘅所有景點俾你，然後你入落個電話度 GPS 咁逐個景點去打卡，真係超好玩。至於晚飯，我哋就去返民宿附近就食小炒地道小菜，咁跟住呢整隻燒雞同埋一支1998。
第4日，我哋嘅 itinerary 係要去德天瀑布。我哋嘅民宿距離德天瀑布只係30分鐘嘅車程，所以我哋特登計劃喺呢度住2晚，所以我哋今朝呢就唔需要咁辛苦啦。我建議大家前一日喺微信小程式嗰度呢，揾呢一個中旅翠邊關，成人飛呢係大概人民幣115蚊一位。付款後呢就會彈個 QR code 出嚟，咁你就 save 圖，咁就 OK 噶啦。入景區嘅時候呢，你就拉翻呢個 QR 出嚟，咁就咁樣入場就好方便嘅。入咗閘你就會上巴士啦，咁一段路就上山去德天瀑布。咁我哋嚟到門口影翻個大合照先。入到場之後呢，其實你自自然然呢就會各自各去自己想睇自己嘅嘢，自己嘅步伐啦，咁拍下 video 或者呢一個影相嘅。我哋當日呢都係平日嚟嘅，都人呢都唔算話太多，係應付到嘅。係啦，另外一個活動，另一個景點就係你可以選擇買50幾蚊人仔坐呢個 raft 咧，出去接近個瀑布啊，去近距離咁影相。我覺得最奇景嘅呢，就係你望住對面呢，就係越南啦。咁越南嗰邊呢，都係有 raft 咧，去靠近呢個 waterfall， 亦都係喺度接待緊遊客。咁我覺得呢個咁嘅景象呢，都係幾難得嘅。2個國家一齊 share 一個 waterfall。裏面啊，其實有好多零食店啊，有嘢飲噶，即係你唔會話驚冇嘢買會餓啊，絕對唔會餓親，大把嘢俾你食。咁我哋仲買咗個法包呢，咁我覺得個包呢，佢都係焗得非常之 authentic 嘅。咁我覺得啲餡呢就有少少 fusion 咗啦。咁嗱，我哋最尾呢，就成班人呢都會喺呢一個嘅食肆嗰度呢，食啲越南風味嘅嘢，好似 food court 咁上下啦。咁食完之後呢，咁啱得咁巧有表演睇喎，有民族舞睇喎，都表演得非常非常之呢一個嘅 professional 嘅。成個experience 咧，覺得最interesting 就係呢一個見到有啲越南人呢喺個fence 嘅外面呢，係諗住賣啲越南香煙呢俾啲中國遊客，咁我覺得真係非常之特別嘅。咁其外呢，就係你去到邊度都會買到嘢食咁，出到去呢，我哋喺呢一個嘅car park嗰度呢，就整咗支咁樣嘅粟米食下先，咁跟住又開車啦。So far，我覺得明士田園呢一個嘅民宿，呢一間嘅月上潮，呢一個我住喺3樓啊303號房，呢個落地大玻璃對住呢一個 weather， 雖然係灰色，但係佢真係好似一個灰色嘅 acrylic 嘅油畫嗰啲 lumpy mountains， 同埋有個榻榻米俾我夜晚喺度做嘢，真係冇得頂。第5日啦，咁我哋呢8點半就 check out 咯。咁我哋今日嘅 destination 呢係欽州嘅，咁係323公里，要4小時嘅。咁我哋呢第一個attraction，我哋會停喺呢一個嘅叫做友誼關，呢個廣西友誼關景區，係位於呢個嘅平長市嘅。咁大概係要揸個半鐘頭車。如果中意歷史嘅朋友仔呢，呢一個就係你嘅景點啦。呢一個關係叫做中國南大門之稱嘅，係中國呢通往越南同埋東南亞重要陸路通道同埋國家一類嘅口岸。裏面你可以見證咗唔同嘅歷史，例如呢個古炮台啦，呢一個古城牆啦，呢一個嘅登山古道啦，同埋有個法式樓嘅。亦都可以見證呢個中法呢個戰爭，呢個鎮南關大捷嘅歷史事件。如果你係揸廣東嘅居住卡嘅話呢，而家呢暫時呢做緊免費入場喎。咁如果你係揸呢一個嘅回鄉證，又或者係護照嘅話呢，一張飛係42蚊人民幣。仲有啊，裏面有好多打卡嘅位置嘅。
友誼關去欽州咧都要3個鐘喎。咁晚餐呢，我哋就去咗呢一間叫做飲吉慶私廚啊。咁喺個泰國 fusion 都煮得唔錯，小紅書都幾高分。而酒店呢，我哋就 book 咗全季欽州長榮世貿廣場嘅。喺國內我都係中意住全季。食完早餐，我哋 check out，然後揸咗10幾分鐘去附近嘅欽州廣州會館，係清乾隆48年1783年由廣東商人興建嘅老建築物，佔地180平方米，係典型嘅廣東風格嘅會館。嗰陣時喺呢度嘅廣州商人嘅大本營，做生意、泊船、生產、管理、雜貨一應俱全，仲係海上絲綢之路最重要嘅一站。雖然清末一度衰落，而家仲係保存得非常之好，係屬於欽州最古老嘅文物之一。啲靚仔靚女都喺度打下卡。廣州館之後呢，我哋差唔多呢要較返啱啲時間呢去食午飯，咁我哋呢就會前進去呢個北海，咁我哋會喺呢一間叫做北海合浦梅園品味嗰度呢飲茶嘅喎。喺廣州館揸去呢個合浦呢，我哋都要成個半鐘噶。啱啱到埗嗰時候，發覺自己係咪入咗一啲舊嘅法國嘅建築物咁上下嘅嘢呢？Anyway， 開位飲茶先，哇！佢啲點心真係非常非常之好食嘅。咁嚟得啦，梗係探索下究竟出邊嘅花園點解靚得咁緊要嘅呢？原來以前係法國嘅醫院嚟嘅喎，咁一定唔會少得打卡啦。飲完茶，然後幾分鐘嘅車程呢，我哋去埋呢一個合浦漢代文化博物館。咁尋晚呢，我哋係咧 check in 咗全季酒店北海火車站西南大道嗰間，咁實在太攰啦，我哋真係唔夠氣力啦，繼續咧同我哋啲團友咧出去食飯啊，咁唯有咧叫咗少少美團嘅小食咧，咁啊瞓咗一覺好嘅。咁今朝啦，我哋嘅旅程嘅第7日喺北海嘅第一站呢，我哋就開車去咗呢一個黃金北岸海上觀光棧道啊，咁車程大概咧都唔使30分鐘咁就到啦。咁12月呢咁嘅天氣呢，真係好靚嘅，我覺得真係好難得啦。咁北海呢，出名呢就係海味嘅喎，咁我哋一路行呢，都見到呢好多唔同嘅海鮮呢喺度曬緊太陽啊。咁沿着呢個觀光棧道呢，其實踩單車都係絕對一個超正嘅 idea， 風景靚到爆，吹住海風實在太寫意。嚟到北海咁，梗係要去睇下北海近代郵電歷史陳列館啦。咁附近呢會有法國領事館舊址啦、英國領事館舊址啦，同埋德國領事館舊址嘅喎。咁呢幾個景點呢，其實都好接近嘅。咁我哋呢全程呢，就用滴滴呢去打車啦，去穿梭每個景點，一來慳時間啦，二來呢就可以打晒所有卡啦，同埋每一程都係人民幣10蚊人民幣樓下咁樣啦。咁如果你係中意歷史嘅話呢，呢啲百年呢領事館嘅舊建築風格咧，一定係好啱你嘅。中意打卡嘅一定都好啱咯。之後呢，我哋全部人呢就去咗北海嘅老街附近嘅南灣街呢會合喎。咁啊食晏晝我哋食海鮮啦，咁啊簡單呢清蒸啊、椒鹽炒啊，就已經好甜噶啦。嗰啲海鮮食到大家都讚不絕口。食飽飽之後呢，如果你係中意沙灘嘅人話呢，我強烈推介你去呢一個紫霞灣睇日落。
係啦，咁其實我哋咧就冇去睇日落嘅，係我哋啲團友咧發俾我哋啲靚相啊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中意咧呢個老街，我哋唔想走，我哋留低咗喺老街，咁去揾間 coffee shop 度打下躉，因為我哋都係慣咗啲咁嘅生活，就係揾咗呢間小春日喎。喂，佢啲咖啡咧真係 OK 啊，very very good 啊，high standard。加上咧我有隻貓喺度陪我，咁啊真係仲買一啲postcard 啊咁樣，咁喺度咧都差唔多逗留咗1個鐘。原來咧老街咧夜晚行嘅時候咧，嗰種感覺咧同我哋朝頭早行嘅完全唔同嘅，唔同 feel 啦。咁啊多啲燈光睇下，你可以睇住個日落，咁亦都係唔錯嘅喎。咁我喺合浦咧個 museum 嗰陣時候咧，學到咧，原來咧北海咧係以前啊出名咧係呢一個嘅出產同埋出口呢個珍珠喎。咁我都唔執輸走去買啲手信啦，係咪？咁梗係要整啲海味咁樣，唔好執輸啊嘛。咁我個團友都有啲，係咪？咁啊行過呢一個嘅菠蘿包店啦，其實咧喺呢一廣西咧，佢哋真係將呢一個嘅菠蘿包咧，即係發揚得非常之好嘅。咁同埋咧，原來咧佢哋出埋啲唔同嘅口味啊，有榴蓮菠蘿包。咁原來咧呢個世界上都好多人中意榴蓮菠蘿包喎。咁啊我都買翻少少咧，攞翻去俾啲團友食下先。我哋實在太慢啦，趕唔上我哋啲團友步伐啦。咁我哋咧決定咧夜晚咧就自己咧去搭滴滴咧去呢個僑港風情街，咁完美咧咁為呢一日咧畫上句號。咁呢一條街咧係充滿着泰國啊、越南風情啊，兩邊有啲越南菜啊、泰國菜啊、本地菜啊、冬陰功啊、河粉啊、春卷啊咁樣咧，好香嘅成條街。咁又有手信買啦，你慢慢行。咁我哋咧就食咗個 light meal， 咁就味道都 OK 嘅。咁食飽之後咧就翻酒店好咁休息，因為我哋要準備離開北海，準備翻屋企去廣東繼續下一程嘅行程啊！呢一趟北海之旅咧嚟到尾聲，但係我哋一路往返廣東咧，都唔會放過咧發掘咧地道美食嘅機會嘅。由北海出發，我哋今晚嘅 destination 係高明佛山咁嘅方向行，但係中途我哋會停呢一個嘅化州咧去食午餐嘅，車程大概2個半鐘度。咁重點呢個推介係呢個搭橋葉記正宗隔水蒸雞。呢隻雞咧蒸到咧啲皮又滑，啲肉又嫩，底下嗰層汁咧其實撈一碗飯咧已經係加少豉油咧，其實已經都 OK 嘅啦，食到停唔到口啊！咁佢啲小菜咧一定要俾個 like 佢，點解咧？即係佢用豬油炒嗰個韭菜啊！係啦，咁啊啲團友話好有益嘅，咁啊真係絕配啊！咁咧，如果大家咧經過化州咧，都可以嚟 check out 下呢一個嘅飯店喎。離開化州去高明佛山咧，都要咧3個半鐘頭，所以我哋食飽飽咧就馬上上路啦。咁沿途風景咧漸漸咧變得鄉村風味，我哋就嚟到呢一間咧收埋咗嘅美食寶藏，叫做周記私廚啊。咁佢出晒名咧，但係個燒鵝啦，同埋係夠大碟同埋夠抵食噶。食飽晒，我哋就去 check in 啦。第9日嚟到我哋嘅旅程最後一日，我哋決定咩都唔做，去 chill 下，就去咗呢個佛山創意產業園一個 coffee shop 叫 Manner Coffee 度坐低飲杯咖啡。呢度啲咖啡好正，我就 highly recommend。如果你經過呢度，你一定要嚟試。我係飲過好多深圳嗰啲都唔夠呢杯好飲。嚟到呢度，我要多謝大家一直咁收睇去到尾啊！咁喺呢一度我哋特別要感謝咧，我哋嘅導遊咧兼呢個策劃人啊，我哋嘅黃總同埋阿蘇總。如果唔係你哋兩個咁細心、咁招呼、咁專業，我哋個旅程一定係冇咁順利嘅。感謝你，我哋下一次再見。